好啦，我哋又翻嚟啦，係咪好耐冇見咧？成2個月啦應該。點解咧？因為大家啱啱忙緊，佢兩位咧就做嘢好 Q 忙。OK，busy season。咁我自己都少少忙啦，都唔係好忙，因為我冇乜嘢做嚇。但係我都飛咗2轉係啦，飛咗去越南1轉啦，去大冷睇下有啲咩 opportunity 啦。你知香港死到咁係咪先？Anyway，welcome back to Champagne Sisters。我係 Baby。Len， 我係 Love。好啦，嗱，我哋將來咧，我哋未來會講好多話題嘅，係咪先？我講咗好多次啦。咁我哋下一集亦都會講深圳啦，嚇北上咧呢個潮啦。咁但係我哋今集我哋想講咩咧？我哋講下少少諗到政治嘅嘢。菲律賓啦 ，in particular 啦。啱啱成個9月啊，1個月入邊 ，Indonesia、印尼、尼泊爾，跟住菲律賓咧都好亂啦，啲人都出嚟示威遊行啊、暴動啊等等啊，點解咧？係因為貪污啦。咁啊，最近咧嗱，我哋就講下菲律賓呢個貪污事件先啦，好唔好？咁樣即係佢夠膽死咧，落完雨唔好講打風住啦，落完雨咧，跟住咧水浸咧，咁嗰啲水咧都唔去嘅。係啊，可能即係明明係一條馬路人行嘅車行嘅路咧，而家係變咗一個 stream 啊 river。啲人根本就要爬艇啦，喺度已經係嘛，即係嚴重到咁啊！點解咧？原來佢內部即係政府咧就自己嗱，想當年其實好多年前大陸都有嘅，即係幾廿年前啦嗰陣時，好多嗰啲大廈突然之間會 collapse 啊，會冧啊！點解咧？因為偷工減料啊，係啦先？咁跟住咧，呢個菲律賓而家出晒嚟啦，呢醜嘢係咪先？原來全部就係。不但止，即係唔單止係偷工減料啦，哇大佬你嗰啲自己高官啊，自己 House Speaker 即係唯獨是係邊個添啦？小阿馬可斯嗰個表弟啦嚇，肥佬咧根本佢自己策劃出嚟嘅全部嘢，哇大佬代咗國家好多錢，佢哋點樣咧 ？OK， 因為佢哋要批噶嘛，佢哋批啲 budget 嗱，譬如佢要起一條路啊，或者要起乜咁樣，咁啊要幾錢大概幾錢咧？咁跟住就同佢報 ，and 佢咧就會。on top 已經 top up 咗嗰筆數去報俾政府 ，OK，and then 等總統簽佢自己簽批咗啦，批完之後咧，跟住佢哋就揾啲 contractor 咧，即係嗱，譬如呢個係我哋整路嘅嗰間公司係整路嗰啲咧，佢就 bribe 佢哋，話嗱你咧，如果你想贏，即係佢哋有得 bid 嘅嗱，10間公司去 bid，咁如果你想贏呢壇嘢咧，咁你就一定要俾30% 俾我，係咪先？如果唔係我唔批你。係啦 ，OK，and then 咁佢哋冇辦法啦。喂，大佬，我做生意，我又想做到你談生意，係咪先？咁冇辦法，咁我咪俾 from 嗰個 budget 俾咗30% 俾佢先，係嘛？暗底俾咗30% 俾佢，咁跟住你另外 OK 得翻嗰筆錢咧 ，suppose 係你嗱，譬如你嗰度1 billion 咧，我當係1 billion 1億係愛嚟俾你去起嗰條路嘅嚇，整嗰條路啊，整乜咧？咁你咪偷工減料咯，因為你自己又想袋多啲錢，係咪先？係嘛？你想揾多啲錢，你咪想賺多啲錢嘛？咁你咪偷工減料咯。咁所以變咗嗱，哇大佬佢呢度冧嗰度冧，仲有佢原來佢好多 ghost project 啊，嗰啲所謂叫 ghost project。係啦，咩叫 ghost project 咧？根本咧嗱，政府啊批晒呢筆錢，呢個funding批晒。愛嚟乜起乜，佢報咗起乜，原來係冇嘅，冇起到，完全冇起到啊，完全冇啊！咁嗰啲錢啊去晒邊咧？係啦，咁啊就係佢哋自己代債咯，同埋政府人員政府係咪先？即係你嗰啲離晒譜嘅。其實頭先阿 Lin 喺度講咧，就係阿副總統係嘛？阿杜特爾特個女啦，係咪？已經一早已經講，其實我哋前任總統都有講過，佢直情講埋個名出嚟啊，話呢幾個人喺度貪污 ，OK， 代晒政府錢，代晒啲國家錢，但冇人信，係嘛？以為佢哋喺度搞鬼，原來係真嘅，而家就出晒嚟啦。咪係咯，因為莎拉嗰陣時咧，佢仲係Department of Education 噶嘛，咁佢自己都有講出嚟就話關於嗰個 flood control project， 咁佢唔知啦，因為佢咪嗰範，但係佢係 Department of Education， 佢就係發現咗就係上年開始當佢淨係簡單啲啦，佢淨係要500萬，OK， 跟住轉頭咧批咗佢1500萬，咁你自己梗係都開心啦，因為你 budget 多咗，咁應該仲可以做多啲嘢。原來咧喺入邊咧喺背後咧就同佢講，唔係㗎，你都係500萬㗎咋，
咁另外嗰個去咗邊啊？原來又唔知佢哋入邊喺度自己分喎。喂，有冇搞錯？所以咧，莎拉就即刻出咗聲，佢話我唔 agree 做呢樣嘢咯，因為始終會係跌咗落去佢嗰個 department 度噶嘛。咁啊，梗係啦，係啦，係咪先？入咗佢咁所以佢數㗎嘛。嗰度開始就見到呢樣嘢啦。原原來佢嗰陣時第一次先知原來有呢啲嘢發生啦。跟住佢就即係 no choice，佢所以 resign 咗 as a Department of Education。因為佢就係話係啦，咁佢所以就話我唔想有份喺呢邊。係啊係啊，啱係咪先？因為佢就話我唔 agree 咯。咁你咁樣擺得落嚟係我嗰邊會係 blame 咗佢噶嘛？係啦，所以佢就 resign 咗。咁所以而家出嚟呢啲新聞咧，佢咪得個即係最尾係得佢係咪叫偷笑啊？因為佢一啖笑，一啖笑係啦。Yeah，因為佢就話我講過噶啦，嗱，原來仲唔係因為佢淨係即係佢自己就可以 prove 關於即係嗰個 Department of Education，但係你睇下原來仲有好多嘢，咁你 imagine 成個 budget 係點樣咯？我覺得好離譜啊！呢鑊嘢，即係我覺得哇，大佬你偷國家錢係咪先？而家呢個總統啊嚇，小馬可斯啦，佢夠膽死，佢哎呀發現咗，因為出晒嚟咧醜嘢係咪先？啲醜嘢出晒嚟咧，佢夠膽死，佢 make a speech 話。哎呀，我唔知啊！你點會唔知啊？你廢話啦，你簽噶嘛，你點會唔知啊？好多人指證嗰個表弟啊嘛，係啊，已經係講埋名、開埋名指，但都係冇，係啦，都係 investigate。點解佢叫唔到佢嚟？點解你唔 investigate 佢？點解唔拉佢？有一個直情走咗佬㗎係嘛？係咯，嗰個走咗佬，走咗去美國，跟住咧話佢醫病喎，跟住咧而家又走咗去西班牙住 Four Seasons 喺度匿埋。跟住咧話真係要好多人指證佢啦，係嘛？And then 佢而家又話要辭職喎，就咁，喂，就咁由得佢走啊？咁即係點啊？你菲律賓真係好慘㗎，我話俾你聽，你普通人咧，即係你唔係有錢嗰啲咧，哇，好慘㗎，哇，大佬即刻拉去坐監啊，又成啊，但係你哋嗰啲咁咧，哇，大佬喺度偷國家錢、偷晒錢嗰啲 ，and then 你哇有名有地位嗰啲，哇，大佬冇㗎，拉唔到㗎，唔會拉㗎。係嘛？得個講嘅，因為咧拉一陣嘅先放出嚟，係嘛？你曾經我記得咧好多年前，佢仲邀請咗我哋香港 ICAC 嗰個 retired 嗰個高官，邀請佢去做 consultant 嘛。咁 and then 佢哋響菲律賓咧就 establish 咗佢自己嘅 ICAC， 就係叫咩 PA 咩 PACC 係啦，就係到係啦，到第二屆。係啦，到第二代 create 嘅，咁跟住呢個咁嘅小馬可斯呢個貪污家族咧，呢個人咧一上任第一日佢就即刻 cancel 咗呢個 PACC，點解啊？大家都知點解啦。咁佢而家就自己 create 一個懶係 ICAC，懶係 ICAC 都多餘啦。係啦，因為如果佢嗰時即係冇整甩呢個 PACC，你覺得佢哋可以搞呢啲嘢咩？係咯，就係搞唔到嘛。不停咁，我大佬你國家咁樣喎，哇！俾你哋呢班咁嘅賊咧，搞到窮晒。你根本菲律賓唔係窮嘅國家嚟嘅，好有錢嘅，係咪？因為佢好多 natural resources， 好多係啦，咩都有咁。啱啱啊，佢好多 natural resources 又咁好啊，7000幾個島咁鬼靚，係咪先？點解冇人去啊？點解啲人要去馬爾代夫啊？點解要去泰國啊？點解要印尼啊？係嘛？因為你唔 promote 啊。就算你 promote 啊，啲人都唔敢嚟啦。哇！一諗起去到你個機場，哇！大佬又落後，又俾人偷嘢，係咯，跟住又俾人攞錢，係咪先？係咯，問你攞錢喎，係咯，啊 public extortion 啊，大佬 open 啊，係嘛？邊個夠膽去啫？係嘛？又污糟邋遢 ，and then 喂嗰個魚啊都未落晒，已經水浸到上嚟呢度啊，係咯，邊個夠膽去啫？你幾靚都好啦，啱啊個國家，啱啊，係嘛？嗰啲島靚到，哇！大佬仲有啊呢個馬可斯點啊？你根本係嘛？佢好似你哋菲律賓嗰個政府係好多 gold reserve 嘅，喂無啦啦走去賣咁啲喎，但係咧就冇人知，佢冇交代過喎，冇交代過嗰啲錢去咗邊喎，係嘛？啱啱啊？你知佢去咗邊啊？啲錢又賣咗，跟住問成日問人借錢係咪？而家又問 World Bank 係咪借錢啊？做嗰輪咧又話問韓國啊嘛係嘛？韓國話唔借啦嘛。南韓啊嘛，跟住即刻話唔借俾佢啊嘛，點解要借俾佢啊 ？Only for the my taxpayers' money 係咯 to fall on corruption 啊，corrupt hands 啊，梗係唔制啦，大佬該會啊，你睇下 what a fuck，what a bloody embarrassment，係啊，係嘛？
或者冇變個國家，我咁細個翻過去，而家翻去咧，譬如嗰個地方當彌敦道啦，都係咁樣樣嘅，個垃圾桶都仲係咁樣樣嘅，即係冇變咯。啲冇理由變啊？點解即係嗰啲錢去晒，佢哋袋晒係咪先？Instead of， 所以點解話大佬你冇噶啦，你冇得變嘅係咪先？係嘛？佢哋全部袋晒啲錢，陰公啦，大佬。你係咁 send 啲人出國去做嘢，嗰啲 OFW send 翻啲錢翻嚟嘅 ，only to fall into their pockets。呢啲咁嘅貪污人，我話俾你聽過分到咧，真係好過分。係啊，佢哋話同埋而家好多都話，今年2025年嘅 budget 係最 corrupt，the most corrupt in the history of the Philippines， 即係最犀利、最誇張。即係你話嗱，其實係啦，有得即係 corruption 呢樣嘢，即係去到邊都唔會話100% 會滅除啦。但係你唔好咁 obvious， 唔好咁誇張先得㗎，係咪先？係啱，同埋咧，你根本咧係人都知嘅咧。你菲律賓講真咧，你由馬可斯嗰個即係大馬可斯啊，佢個 time 都已經有咧，點解咁啫？係咪先？咁啊，跟住你一路都有㗎啦，唔好啊！就算啊，杜特爾達嗰個6年都有㗎，係冇咁誇張。但係佢係反 corruption 嘅，但係佢6年入邊佢做得幾多嘢啫？係咯，你始終係嘛？我覺得 even 講至杜特爾達啊，佢下邊嗰啲人或者都有少少貪污，但係佢哋就唔敢咁多，係啦，咁大咁多誇張，係啦，因為真係死刑。但係學你話齋 in the history 咧 of 菲律賓呢個貪污嘅 history 咧，哇！你2025誒真係過分到咧，我根本其實我唔 follow 佢哋嗰啲 news 嘅，但係呢輪即係實在。你知唔知你個個國家連香港好多 political commentator 都有講嘅，係咯，係咪？你根本係一個我睇我自己喺度睇啊 follow 佢哋嗰啲 news， 我都覺得好笑。你直情好似睇緊一個馬戲團 circus， 你知唔知啊？佢哋嗰啲咁，佢係they have no law，OK， 佢中意點樣去 bend 個 law 都得。係咯，話咩啦 ？Can bend the law 啊？記唔記得有一個 bend 嘅？唔係咯，喂，佢哋中意幾時點就點嘅啦，總之係 suit 到佢自己就得噶啦。You know, my heart is for the Filipino people， 我覺得佢哋好慘咯，係嘛？俾呢班咁嘅大佬鱷魚去管治喎，大佬真係唔掂啊！同埋我覺得最主要咧，佢哋真係唔驚啊嘛。係咯 ，that is the point。佢點會驚啫？佢自己啊，因為佢點會驚啫？佢自己最 top 嗰個人啊，就係咯，你個小馬係咁樣咯。所以 that's why 點解菲律賓咁樣係要一個係好 strong。所以你到達點解佢好多人唔中意佢嘅？係啦，即係有錢嗰啲人，嗰啲家族唔中意佢嘅，因為佢哋 cannot manipulate。係啦，因為佢係好似我哋嗰個習近平一樣嘅，即係佢係同埋李坤宇啦，即係佢係嗰種嚟嘅 Iron Fist， 佢係一定佢係打擊呢個貪污嘅，係嘛？打擊 drugs 啊、貪污啊咁啊嘛。咁但係佢得個6年，佢做得幾多嘢啫？係咪先？同埋咧，所以變咗佢好多人好憎佢啊，尤其是啲好有錢嗰啲咪唔中意佢咯。係啦，係嘛？買唔起嘛，買唔到佢嘛。喂，仲有啊！你講起咁樣啊，我都話啦，即係 you know what's happening right now 係嘛？早嗰輪嗰個示威變咗暴動。係啦，係啦。嗱，因為咧，其實我個分析啊，你哋記唔記得我哋香港佔中？由佔中到2019年，哇！啱啱有個機會俾佢啦。嗱，其實美國就 train 咗呢班人，即係佢慢慢係滲入咗我哋香港呢個 society， 因為佢要搞嘢噶嘛，因為佢要打擊中國嘛，係咪？大家都知嘅咧，呢啲唔使講啦，係咪先 ？NED funded 有好多啦，黎智英啦，係咯，呢個咁嘅生果蘋果日報啦，係咪先？黃超峰啦，即係好多 legislator 啊，呢啲咁嘅 individuals 啊 ，groups 啊 ，organisation 啊，即係佢係 NED funded 嘅。And then 啱2019年咪就係呢個 extradition bill， 係咯，咁佢咪好有個機會俾佢啦，就即刻佢用咗咁多年去 brainwash 去鋪排呢件事咧 ，finally 有機會啦。2019年就爆咗呢個咁樣嘅 riot 出嚟嘅，咁暴動係咪先？但可惜啊 ，at the end 佢都係輸咗，即係佢冇贏到咧呢個美國。係啦 ，OK， 哇，多謝我哋中國嚇，我哋嘅 motherland。Yes。咁啊，you know same thing happening in 尼泊爾、印尼，尤其是菲律賓，因為佢亦都咧一樣咧，呢個美國係編排咗好耐，鋪咗路好耐㗎啦，喺菲律賓係咪先？佢根本佢就係想咧，佢原本就係想谷嗰個女人啊，嗰個 Leni Robredo， 佢想谷佢做咩㗎？
做總統啊，容易啲，因為佢咧又係 NED funded 嘅，分緊佢嘅，OK。She's US finance，she's already compromised，OK，係嘛？佢係 US finance 嘅，咁呢個係佢哋嘅 puppet 嚟嘅 suppose。咁點知好可惜，啱啱呢個 election 咧就佢輸咗俾小馬可斯咧。點解咧？點解馬可斯會贏咧？都係因為杜達爾特係咯，係咪？因為佢哋好強嘅呢個 team，OK，好強。Because of Sarah，OK，because of杜達爾特個女。咁 anyway 佢哋贏咗啦。咁 and then 呢個應該係我個分析之下咧就係咁美國算啦，冇辦法啦，你贏咗嘛，咁佢咪向佢埋手咯，向呢個馬可斯埋手。嗱，咁可能啫嚇，可能嗱咁樣咧，如果你聽話咧，就咁咧，你嗰啲 million 就或者我揸住你嗰啲痛腳啦，嗱我唔包你，或者我俾翻你我哋扣住你嗰啲嘢俾你，即係。something like that， 即係 bribe 咗佢啦。咁所以點解佢又 pivot with 咩啦 ？Towards America 咧，即係佢咪去翻擦佢哋鞋啦，做咗佢哋嘅 puppet 啦，係咪？做咗佢哋嘅 puppet 啦。咁但係 and then 而家佢啲醜嘢又出嚟嘅喎，係嘛？呢啲貪污flooding flood control ghost project 而家出咗嚟，咁你冇辦法，你而家美國，喂，仲有點解？你杜達爾特點樣去？俾人抌咗去 ICC 呢啲咁嘅嘢咧，佢哋點解要 impeach Sarah？ 全部都係有關美國做嘅，因為你美國根本就唔想俾冇一個杜達爾特嘅人可以喺呢個政府，因為佢就係要 control 你哋嘛。因為好緊，因為咧你其實你 Asian countries 咧，佢好緊要㗎，對美國嚟講。係啊，佢要包圍住咩嘛 ？Exactly， 佢要包圍住中國。你哋最好咧就俾我去 control 住你哋嘅，係咪先？咁所以佢哋咪就係想咁樣去玩。咁OK，而家啦，呢啲咁嘅醜嘢出晒嚟啦，啱係咪先？馬可斯醜嘢又出嚟，咁冇，咁佢咪咩咯？即刻係咪9月21啊？9月21，佢哋好多個和平示威，係啦，好多唔同嘅 groups 咧就去organize 咗呢個和平示威 ，OK。就係 against 呢啲 corruption 嘅，咁但係點解咧？其中一 part 咧，哇！你見到咧，你簡直見到咧，你就會諗起，哇！咁似2019年嘅掟磚喂，蒙晒面啊，掟磚掟嗰啲 sticks 跟住 Molotov cocktail 係咩？嗰啲咩 Molotov cocktail 係咩汽油彈係咪？係啦，即係自己做嗰啲咧，即係好似喺理工學院咧做咗個 factory Molotov cocktail。掟嗰啲係咪？哇，熟口熟面嘅，係咪？跟住咧，後尾咪有幾個10幾歲嗰啲僆仔俾人拉咗，咪爆出嚟咯。話收咗幾錢啊？每人3000 pesos。係咯，係做呢啲嘢。係嘛？咁你咪即係等於我哋2019年嗰陣時咪就係咁咯，全部收晒錢，係嘛？你分唔同嘅 age group，分唔同嘅 job description，係嘛？賓妹佢都試過俾錢啦，好似500蚊啊嘛，上次嗰個佢 join 啊嘛，嗰啲遊行啊嘛，就好似呢個就係美國，佢就係借你呢樣嘢咧，即刻入到位咯，知道你要錢，係啦，要搞事啦 ，and then 搞事啦，等你咧，你快啲啦，嗱，第一，你個馬可斯快啲落台，佢要整到你落台，跟住咧唔可以有杜特爾特任何一個成員喺度。OK， 總之 against 美國嘅人，佢唔可以喺度，係啦 ，and then 佢就要谷嗰個咁嘅嗰個女人，嗰個 Leni Robredo，係啦，嗰個粉紅色啊嘛，係啦，咁咪要谷佢啦，跟住而家嗰啲黃色嗰啲咧，即係佢哋嗰邊都有噶嘛嚇，黃絲，咁佢哋嗰啲黃絲咧，就而家就 group 埋同嗰個粉紅色一齊啦，粉絲同黃絲，粉紅絲。係啦，就 group 埋一齊啦，係嘛？啱啊！佢哋就搞笑咯。嗰陣時咧，馬可斯 run 啦，嗰陣時同阿莎拉咁嗰啲黃絲定粉絲啦，佢哋咧係好唔中意馬可斯，因為嗰陣時佢哋 already 講黃絲粉絲唔中意馬可斯，咁佢就成日講到話黃絲粉絲唔中意馬可斯係嘛？佢哋係唔想佢贏，因為係 corruption 啊嘛。嗰時佢哋講過，但係唔明點解而家個 narrative 咧調轉咗，無啦啦咧。佢哋好簡單，想整死阿莎拉先，係啦，跟住先整死阿馬可斯。係啦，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因為如果你馬可斯咧，你一就咧落台咧，
咁你好自然就係嗰個副總統啊嘛。係啦，就咁佢又唔想係啊，話佢哋又唔想阿黃絲同阿粉絲粉絲係嘛？粉絲好啦，好唔中意阿馬可斯。係啦，咁所以點解佢哋而家咧就唔敢話叫阿馬可斯落台住？係啦佢哋唔會嗌，佢哋暫時就嗌唔到呢個口號住。OK，係啦，exactly，呢個就係個問題啦。係啊，因為佢哋要整死咗杜達爾達先。係啦， OK，and then 佢哋先咩啦？係嘛？就係咁簡單。所以咧，嗱，你佢哋嗰邊嘅黃絲同埋呢個粉絲阿粉紅絲，就係全部都係 NED funded 嘅 US finance 嘅。係啊，美國美國啲狗嚟嘅。咪係咯。係咪但係話說呢個咁嘅死人corruption 都係阿小馬可斯督爆出嚟嘅喎，話佢話啊嘛，係咯一早啲人已經講自己督爆出嚟先杜達爾達都講佢咗一早。佢懶係自己督爆先，因為佢想好似懶係 show 唔關我事嘅。洗手其實係咯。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其 day，實係你佢係有 approve 個 budget 噶嘛？It means 你真係冇讀過咯，係咯你，真係冇讀清楚你你先簽嘢因為咯，係咯，唔係啊，係咪因為咧，先我話俾你聽啊，點解咧？由頭到尾，因為根本呢個馬可斯咧，佢好乸蠢嘅，冇腦㗎。Yes，佢係一個咩嚟嘅？佢係一個 party boy，由細到大，係咯佢自己個老豆都話都話係佢咯係咯啱唔啱啊？唉係嘛？即係話佢係冇腦嘅，佢淨係掛住玩啊、party 啊、索曲啊，係咯，係嘛？同埋個老婆一齊索啊，而家個仔都好似索埋添啊，同埋啊真係嗰慘啊，個仔個女朋友啊。唉，係咪先？咁所以咧，and then 佢咧就根本就俾佢嗰個 cousin 咧，嗰個 Martin Romualdez 肥佬，根本就係俾佢喺度 control 住，好似咧係啊選咗佢做總統，但係其實真正嘅總統就係佢嘅表弟，咪係啦，係啱唔啱？話晒事，咁我喂大佬叫佢簽咩簽？喂係咯，偷錢啊！你做總統啊？你點會咁蠢啊？乜嘢都唔睇啊，就咁簽啊，係嘛係咯？and then 你而家話唔知啊？咪係咯，我覺得呢個真係唔係一廢話個 good excuse。我係懷疑咧，佢哋自己屋企閂埋門喺度嗌緊交，跟住話小馬好似就話啊，我督爆你先咁樣，係咪啊？係咯，但係都係咩㗎啦？佢冇喂呢個得話唔關佢事，唔知咪你知唔知呢個表弟都已經咩咧？佢之前已經有壇嘢㗎啦，係啦，美國， Okada 啊嘛，係啊，喺美國， Okada 呢個酒店兼日本酒店兼 casino 就係響菲律賓開咗㗎嘛，開咗好多年㗎啦嘛。上網都睇到㗎，係啦，嗰個咁 case 嗰個 Okada 即係唔知佢叫咩名啦，嗰個老人家個阿叔。唔嗯，知即係出咗啲咩事咧，總之成件事好複雜。咁啊，跟住咧，and then 後尾咧就你哋上網睇啦，大概咧就係話，總之咧呢個人咧呢個80幾歲呢個Mr. Okada 咧就去 approach 個呢個阿表弟啦，Martin Romualdez 就叫佢幫手啦。佢仲話咧，佢係 describe 咗，佢係攞住一個 heavy luggage，OK，咁啊，大家 heavy luggage 入邊咧嗰個 content 係咩咧？就係錢，係啦。 OK，佢就係攞住呢個 heavy luggage 就交俾呢個表弟，係啦，跟住表弟就好快啦嚇，就用一個電話啦又打去 Supreme Court 有乜，跟住一個電話就同佢搞掂晒成件事，係啦即係 whatever 啦即係你要做翻 chairman 定唔知乜啦嗰啲咁嘅嘢，係嘛？你話 heavy luggage 係嘛？嗰陣時咧，好多人仲話個 heavy luggage 唔知係咩嚟嘅入邊，但係啱呢個 flood control 之後啊，又有人講話 heavy luggage 入邊幾錢啊？成幾百萬啊！咩幾百萬啊？億啊！億億聲啊！佢話成咩16個 case 啊，16個 luggages 啊！佢而家係啦，係480 million。係啦，即係佢話呢啲人咧開始出嚟講嘅嗱，第一個出嚟講嘢咧就係嗰個有個 contractor， 即係話收晒 anyway，咁佢已經爆咗好多名出嚟，咁跟住而家逐個陸續啲人開始講，即係幫佢哋做嘢啊，幫佢做司機啊，幫佢送呢啲咁嘅 heavy luggage，全部出晒嚟講啦，噏晒啊，話送去邊個屋企啊，送去邊個屋企啊，送咗去嗰個表弟屋企啊。即係我表弟仲話冇可能喎，我嗰間屋係裝修緊喎，裝修唔可以送嘅咩？唔係咯，喂，佢先最安全嘅。喂，仲有啊，佢嗰間咁嘅屋啊，話好似有個秘密通道已經通咗過去嗰個總統嗰個咩 Malacanang 係咯 Palace 啊嘛，啱唔啱啊？黐線嘅，即係離譜到咧，跟住好笑啊！而家佢哋有啲上晒 court 嘛，嗰啲 Senate hearing， 係啦，即係我喺度睇佢哋，我覺得係真係睇緊一個 circus，我話俾你聽，馬戲團。
呢個咧又唔敢講，呢個又幫我冚又咁驚係咯呢個又驚，肯定咧就收晒錢㗎啦！我話俾你聽，肯講嗰啲咧又話講大話，肯講嗰啲又話唔知俾邊個呃。佢哋驚嘅，唔係啊，同埋咧 over the years 咧，佢哋嘅 trade 就變咗咧，你好容易買起嘅，係咯，根本好容易。即係你唔好話錢啊，你送包米俾佢，即刻幫你講大話啦，已經係咪先？係啊，即係佢哋嘅 trade 真真係咁樣係造成，係咪？係同埋冇啦，係因為佢係特登，即係你好似美國咁啫嘛。美國人咧點解咧？嗱，佢 through education and through MSM 喺度洗你哋腦，不停咁洗你哋腦。點解咧？因為你越蠢越好，就越好係咯，係咪？你越蠢越好，你越蠢咧，我就越容易啲去 control 你啊嘛。你菲律賓一樣，好 brainwash 同埋好 stupefy 咗嗰啲人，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所以咪就係咯。咁你嗰啲有錢人咪好容易 control 你咯。你咁乸蠢，唔係佢哋嗰邊好似 normalize 咗貪污咯，直至到今次個 flood control 咧，係咪？就佢哋開竅咗啦。咁佢哋覺得好多地方係水浸到呢度啊嘛，跟住有啲人病啊嘛，好多皮膚病啊，跟住俾你知道咗啊，咁開始開竅咯，其實。喂，仲有啊，因為咧希望唔係太遲啦嚇。嗱，佢哋而家浸得最喺馬尼拉浸得好緊要嗰度。其實咧，因為咧，如果你講翻住嗰個，即係呢啲我都係做 research 嘅啫，我唔知有幾真，OK？可能我唔啱嘅。咁但係我睇到咧 ，you know it's supposed to be 即係嗰區啊 ，it's not livable。根本唔 livable 係唔應該係 livable，唔應該俾人，因為嗰陣時咧西班牙佬未走，亦都已經係 mark 咗嗰個地區咧係應該係俾人住嘅，係因為佢係嗰種嘅。咁你新加坡又係嘅，你新加坡都係一樣嘅，但係佢哋咧就係 infrastructure 啦，佢做得好好啦，嗰個 flooding 嘅situation 個 flooding 嘅 remedy 個 control 佢做得好咯，係咪先？咁但係點解你菲律賓你嗰個地區？你冇人做呢啲咧，因為啲錢去俾人食晒啊嘛，俾嗰啲有錢人，俾啲高官啊代肯晒啊嘛，個 record 就做咗咯，但係唔係咯，代晒啊嘛，所以點解冇人？所以點解就 and then 點解你仲要繼續俾人住啫？點解你唔標？嗱，我哋香港都，我哋嗰陣時咪好多木屋嘅，係咯，係咪？點解我哋嗰啲木屋漸漸咁慢慢都冇咗啦？因為你政府係咁起啲咩啊嘛，嗰啲屋邨啊，係咪先？嗰啲 council house 係咪先？housing estate， 咁點解你菲律賓唔做啫？菲律賓都有嘅，嗰啲地方有，佢哋有安排嗰啲住木屋嗰啲啦嚇。但係嗰啲人咧，俾咗佢哋之後咧，佢哋就賣俾人喎，賣完之後佢哋自己走翻去橋底住啊，嗰啲咯，因為佢哋要錢啊嘛。佢哋話我要錢，我要嘢食，我唔係要間屋。所以嗰陣時我記得有個 article 係。嗰時馬可先都成日話 promote 起屋，但係個問題，你起完咁咪點咧？你係咪你都應該要揾啲嘢等佢可以去 live 咧？係咯，係咪先？咁佢都要食㗎。係咯，咁又冇嘢做，又冇嘢食，你俾間屋冇用咯。但係冇用咯，所以點解啲人就係咁樣賣？所以就應該要有個 planning。咁嗰陣時我記得係係啦，即係杜特爾特都有個 plan 咧，即係你起之餘。你就有埋嗰個 livelihood 係啦 livelihood 嘅 continuation，因為你要教佢哋去揾食，係啦揾錢。因為你俾間屋，但係人哋又冇得食，咁佢哋調轉又係唔知走去邊，係咯，又去偷又去搶嗰啲嘢啦。所以係呢樣嘢咯。咁我覺得係最 sad 就真係嗰時，即係因為阿馬可斯就真係有應承，佢會 continue。杜特爾特嘅 plan，所以點解啲人都真係繼續 vote，因為佢又同阿莎拉咁樣一齊去 run，咁呢一個係真係一個好大嘅大話咯，happens 係咪先 ？Which 而家講真，佢3年嘅啫喎，即係而家係 half term，係咯。但係你睇下幾多呢啲咁衰嘅嘢發生 already，同埋佢好似話唔知已經係使咗好多錢。係啊。即係佢嘅 budget 已經係超過咗杜特爾特嘅6年。係啊，係咪佢3年啫喎？跟住嗰陣時佢哋就話杜特爾特都 spend 咗好多 ，but you know he did build a lot of things。係咯，咪咯，真係佢真係有 build 個咩嗰個 skyway 啊 ，from the north to the south 係有晒 ，but you know until then 就 stop 咗啦。同埋嗰陣時係咪佢傾咗好多Chinese 嘅 investment 啊，同埋會幫你好似係。起 bridge 啊，起train 係咪起嗰啲嘢嗰陣時話係嘛？即係阿杜特爾特我講緊啊，係啦。跟住咧，
呢個就係因為呢個小馬可斯就應承話會延續佢嗰啲plan 嗰啲 plan 啊，係啦同埋佢開始咗嘅嘢啊，咁所以就叫咗阿莎拉去同佢 team up 啊嘛，係咯，上咗位啦，就冇啦。即刻調轉係啊，調轉晒真係。係啊，即刻冇。所以點解嗰啲 Chinese 嗰啲人哋話乜 build roads 啊 build bridge 我唔知啊，我唔係好清楚。都咩啦，即刻停晒工啦，係咪？一停工咯，都冇人俾錢，都冇人俾錢做啊？你都唔係咪先？因為啲錢無啦啦袋晒落袋啦。唉，真係錯晒。最慘係全部一齊去貪污咯，唔係得一兩個，係全部啊。係啊，係全部。銀行啊，係咪？銀行都有IRD 啊，即係呢啲咧，全部都有份㗎。係啊，即係總之每級都有。即係最尾根本得翻個 project 咧，我估話一 10% 定 15%。係咯，即係所以你諗下真係起乜啊？起條毛啊！係啊，所以佢哋個貪污咧，唔係淨係一個 department，係啊，全係一個人係啊，係你可能全級嗰個阿表弟成個 Congress 已經係啦，即係佢下面嗰啲人同佢一齊去貪污，跟住佢揾啲 contractor 又係貪污，跟住佢可能嗰個responsible for highways and 乜乜又貪污，嗰個又貪污嗰班人。係啦，嗰班 engineer 又貪污，加埋啲銀行又貪污，全部都貪污，係嘛？跟住嗰個又貪污，乜都貪污，係咯，咁就唔好靜咯。所以你話起咩真係幾條毛都冇得起啊！即係你哋睇翻啊，哇！佢真係好笑啊！嗰啲人行車行嘅路啊，而家變咗 canal 咁啊！咩啊？水上樂園啊，係啊，餐廳。即係琴日啊，定前日先啱啱事故地震，佢哋話前晚哇係啊，犀利啊，6.9啊嘛，嗰啲係嗰啲 after shock 先係最犀利，而家都仲有啊，好似2000幾個 after shock 啊，仲繼續陸續有嚟嘅，你諗下真係，即係最 damaging 其實係佢啲 after shock，係咯，唔係嗰個 actual 嗰個 quick 啊，都冇啦，但係今日你菲律賓已經係好一個哇，大佬真係醜，係啊，馬可斯你真係落台啦，咁係咯，真係啊。你話哇 ，My heart is with the Philippines and the Filipino people. If your heart is really for the Filipino people in your country, please step down. Resign. Exactly. 上次嗰壇嘢咧，我哋冇 follow up 喎。冇啦，佢直情冚得好緊要。佢又係好，佢冚得好緊要，即係講緊係咯嗰個死咗人啊，佢個老婆啊，係咪害死人啊？後尾咪證實咗啊嘛。佢出咗嚟啦，嗰個 death certificate 啊嘛，嗰個證實咗係 examination 證實咗 overdose 啊嘛，係啊，但係點解唔咁？但係點解冇 investigate 個老婆咧？就係有咩咯？你唔覺得而家係唔會佢咪乜嘢都聽美國語咩？係咪先？係啊，佢係有呢個俾佢揸住噶啦嘛。係啊，你試下出聲，你試下咩咁就你老婆係咪先？根本揸咗好多痛腳嘅美國，馬可斯你走啦，你真係走啦，仲有你個老婆啊，我大佬，講啊，原來成日都係嘛，仲話做人做律師喎，真係咁真係，係咪？真係啊，係啊，好肉酸啊，點解要咁樣咧？真係核突啊！佢真係係咪先？佢真係。企出嚟咧，真係唔見得人啊！係啊，真係咁多個 first lady， 真係。大佬真正嗰啲青蛙都得意過佢啊！大佬係咪先？係啊，青蛙真係。係咪先可愛過佢啊？我大佬我都未見到，醜到唔醜啦，She looks like a reptile。reptile not wrong。係咪先？啱。Reptilian humanoid 喎，大佬。好噶啦，根本嗰度菲律賓好多人都開始開眼啦，係咯。But I guess 開冇用咯，你要開冇用啦，你要 take action 噶嘛，係咯。呢就 revolution 咯，講真。你一定要噶啦，你一定要全部咧，一定要企出嚟。You know, you Filipinos，你真係啊，what you need is total revamp，真係 revolution。You know, enough with all these bloody crocodiles 係啊，真係啊 ，for so many decades 啊，大佬你哋嗰啲血汗錢，you know what's happening to your country？ 點解用 ？It's becoming more and more unlivable 啊，大佬。點解用鱷魚啊？點解用？我好想知點解用 crocodile？ 我真唔知喎。係咧，原來 corrupt 就係crocodile 咧。因為 corrupt 我唔知咧，定佢個口夠大牙啊嘛。鱷魚啊嘛，我大佬好大啖噶嘛，咬得又勁係咪先？
You know, it's time. It's time for you to Yes. wake up, really. I would say, and Take unite. action. Yeah, Take unite. action. Enough. 你唔可以再有呢啲咁嘅 dynasty，kick them all out, 係咯。 man. 係啊， You know what you need? You need somebody like Lee Kuan Yew or Xi Jinping. You have a lot to learn from China. Look what happened to China. 20 years only. 嗯係嘛 ？Progress 得咁緊要，係咪係咯。先 ？And you know why? Because China put people first. Always. Yes. They always put people first. 唔係菲律賓 put ourselves first. Yeah, Put exactly. Put themselves their first. pocket first. 所以你哋咧，and then you're going against China. Oh, come on, 咪 get 咯 real. 有幾啱唔啱啊？You have a lot to learn from China. Go to China first, please. Better. Take a look for yourself. 係啊，好似啱啱咧，邊個係咪台灣嗰個又係好出名嘅 influencer 係咪咧？係啊，佢係咪初頭個佢猛咁又係 against 㗎嘛係啦，就係跟住佢佢係啦，去完之後，and then 佢而家陸續成日去嘅，成日去嘅係啊，and then 講好 China。 Yes. 係咪先？佢翻到嚟佢見到啊嘛。嗯 Yeah. So you guys have to go. Go, yeah. Just go to China, take a look. Stop living in your cave, Yes. okay? Stop man. Dreaming of American dream is useless. Yeah, stop dreaming the American dream. America There's is no down, American man. dream. 冇㗎啦，America's dead. Yes. Look at what your country is becoming. Your country is exactly following in the footsteps of America. And look at America. 係咪先？係咯。 Only 1%係 living a lavish life, you know. Yeah. The rest, look at the streets. 係咯。 Yeah. Look at the infrastructure. 你菲律賓就根本就跟晒美國 Exactly the same，係咪先係咯。 ？Exactly the same. So many homeless, 咪係 druggies，係咯，all of them living in their own cars in the parking lot。係咪啊？係咯係咯 Well, they're 係咯 lucky if they have a car. 係咯。如果冇 car 咧，咁點啊？所以咧，before you open your mouth to vilify China, please come to China first. Take a look, okay？係咯。好啦，咁啊，我哋今集就講到咁上下先，我哋越講越嬲嘅。係咁咯。好多謝你哋咧，今日就收睇我哋容許我哋講少少呢個係咯。政治少少啫嚇，我哋下一集就唔會嘅啦。我哋下一集去講咩咧？我哋講深圳。嗱，我就去得多啦。咁呢兩位咧，我好想聽下佢哋下一集同我哋分享佢哋第一次上去深圳一笪好靚、好靚、好靚嘅水療。你知佢好中意按摩。係啊，係啊。好冇？咁我哋下一集見啦喎，我係 Baby。阿 Len， 我係 Love。 We are the Champagne Sisters. See you.